好，而家介紹翻呢個 Aquos 嘅 Video 多鋒系統。咁而家咧就淨係做一個最簡單嘅視像對講形式，兩部 display 都係一樣嘅 model 啦。咁而做一個 video call，好似 FaceTime 咁樣。咁就揀翻你想 call 嘅 mon 啦。咁而家之前 call 過，咁就咁撳呢個。佢會問你用 audio call 定 video call 嘅，或者打 message 都得嘅。咁而家 video call，咁就撳 video call。咁好簡單。即刻呢邊會響啦。就兩邊行 PoE 入 network。咁啊，當然有啲 network 嘅設定，基本嘢咯。咁要嘅時候 video call 嘅時候就顯示畫面。OK， 見到嘅，因為太近啦，而家有少少 feedback 正常。咁樣收線就撳翻 cancel 收線，就係咁簡單。咁而家再試呢個 voice call，voice call 一樣揀翻你想 call 嘅 mon， 因為而家得一部啦，冇得揀 audio。咁佢呢度就唔會顯示 video 或者 call audio 啊，唔俾你揀啦。咁因為呢邊主控係 audio 啊嘛，咁咪都係攞起啦，講搞掂收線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呢個就防打擾嘅 DND on 咧，佢就 call 唔到過嚟啦。佢問你係咪 confirm DND on 咗，而家 call 再 call audio， 乜 call 唔到啊 busy， 因為呢邊開咗個 DND， 咁呢個要留意咯。咁我唔知會唔會 hide 到啊嗰樣嘢咧。咁因為呢個唔係 design fault， 而係一個防騷擾嘅功能。咁你可以熄翻 off 咗，再 call 揀 audio， 可以溝通到。咁啊調翻轉啦，呢邊 call 翻過嚟一樣嘅啫，操作一樣又係咁，揀翻你想 call 位咧，跟住呢邊會係咁啊，操作非常簡單，亦都好暢順。